遮住個頭嘅咩嚟嘅？屎忽嚟嘅呢個，我真係有啲似屎忽喎，我冇咗呢個嘢，係咯，好似豬條味。好啦，大家翻到嚟我 Tony 嚟玩 MC， 唔係玩，今次係介紹 1.8 嘅 data 版嘅即係試玩嘅啫，而家 A 粒機，唔好意思啊，嘅新咗啲乜嘢？好啦，而家開始，首先咧多咗嘅就係呢幾對門啦，都幾靚，即係咧，我唔識合喎，真係。唔同嘅木造成啫嘛。咦係喎，你啱喎。佢唔同顏色唔同。但係呢對門最靚喎嗬。係。呢對門係用嗰啲杉木嗰啲嚟㗎。應該係。呢啲就白樺木嗰啲。好啦，仲有欄杆。欄杆唔使講嘅。欄杆都有嘅，呢啲就係 S， 即係俾大家睇下先。喺邊咧？即係黃沙呢啲磚呢啲咯。黃沙岩。紅沙嚟喎。係呢個。紅嚟嘅。史萊姆磚。史萊姆波，呢個就係濕咗嘅海綿，但係有水突出嚟。呢個就係海洋嘅磚咯，呢個識發光嘅，識喐㗎入邊我記得，係咯有嘢喐緊。得啦。然之後呢啲就我都唔知點解釋啦。嗱呢個就畫板咯，即係都係裝飾嘅啫，呢個都係。係咯呢個。好啊。但係曉喐過真係，而家 MC 做得幾真你睇下。哦。係咪我吹佢喐㗎？你冇扮吹喐喎。仲有仲有呢個係攞嚟擺呢個盔甲嘅，即係用嚟嗱，當你鑽石裝係呢啲。如果你翻到屋企你咁樣對住佢撳右擊，咁樣就得㗎啦。好啦，等我着翻上身先自己。好啦，仲有呢啲，呢個就係羊肉，終於MC 新咗羊咧係有肉嘅，殺咗佢就都生嘅。呢個就係攞嗰時熟嘅啫。但係嘢食呢個係咩啊？兔仔湯咯係嘛？係啊，我諗兔仔攞嚟煲湯。係咯，兔仔湯。係咯，點樣攞嚟煲湯我都唔識。呢隻就係兔仔腳，呢個就係兔仔嘅皮革，呢個就係真係唔知咩頭嚟嘅，呢個兔仔肉咯。呢個就係海洋嘅唔知乜嘢咯，冇咗添，算啦。喂，呢碌嘢好似金字塔喎。好啦，講下動物。動物咧就係多兔仔同一個食人 3D 咁樣，好似食人倉 3D，唔係呢度喎 ，3D 食人倉啊。3D 食人倉咧係黐有多個咧，係笑片嚟嘅。嗱係咁樣，嗱我變 Game0 俾大家睇下先，佢係會射 laser 嘅。哇，去邊啊你？翻嚟啊！幾型！點解唔扣血嘅？有眼球㗎。好似話吸到唔知咩情況。扣咗啦。佢喺度吸你咧，佢避開你，吸，佢又會幫你維持一個距離，吸到去嗰個地方又扣幾多啊？扣一格半，但我而家鑽石甲都扣得多啦，睇下扣幾多啊？哇，扣一格咯，都算多，睇下除咗甲先下。哇！得啦，你死嘅。得變翻創造先。哇！好痛！冇住，唔好殺我！唔好殺我啊！嗱，兔仔都仲有好多唔同花款嘅。仲有兔 BB。有廁所啦。有廁所咩？有廁所咩？仲有兔 BB 嘅。兔 BB 就算啦，係人都知嘅。嗱，哇！雜種嚟嘅嗰幾隻。咁多嘅。分身啊！個滑水劍又變壞咗喎。夠啦，仲有好似話馬肉啊。馬冇肉嘅喎。咁算啦。因為弱智啊。唔知幾時有馬肉咧？因為呢隻兔仔最靚，大家覺得咧？呢隻或者白色嗰隻好恐怖，隻眼白，隻眼紅色嗰隻啊，好恐怖。呢白色呢隻或啡色呢隻或者黑色或者，不過大隻咗好核突啊！或者黃色咧，白色真係好核突，好恐怖。你自己覺得啫。似咗嚟㗎。得啦。但係咧，仲有咩新嘢我唔知啊。我而家知都係咁多，遲啲仲有新嘢就同大家講啦。好，拜拜。咦，發光。係啊，嗰個依嚿磚會發光㗎。識喐依嚿，我而家一陣睇下，揾到再同大家睇下，喺海洋裏邊睇下，即係潛落海底睇下先。好，今日係咁多先，拜拜。